咁唔會講話一支肝打一船人㗎，唔會講話素食就係寒涼㗎。調翻轉食肉都會寒涼㗎，因為肉類都有寒性嘅肉嘅係。咁個問題就唔係咁樣理解嘅，即係嗰個係一種唔識食素嘅諗法嘅一種想像嚟嘅。咁啊，呢個問題咧，如果個具體講你個人嘅情況咧，因為你個眉頭呢個位置好腫啊，咁咧就反映你真係皮真係虛弱嘅。咁但唔係因為呢一個即係食素嘅問題，呢樣嘢係因為咧個人咧皮嘅氣血鬱滯。咁呢個脾虛咧就唔算好嚴重嘅，但係咧就叫做氣嘅滯。咁呢種氣滯咧都同頭先講傷脾咯，思傷脾咯，好簡單嘅道理嚟嘅，係因為憂思傷脾，所以係一個擔心問題。係啊，直接係一個思慮多嘅問題。所以你要解決嘅就自己思慮多嘅問題。咁但係睇呢個樣，你唔知自己思慮多啊？知唔知？係咪啊？你唔知自己思慮多？因為即係坦白講，思慮多係個人都有嘅事嚟㗎，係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自己唔承認啊，或者自己唔嘗試解決啦，咁咪思慮多咯。點為之思慮多咧？一個人安靜唔到就叫思慮多㗎啦。即係例如係咧，如果你嘗試靜坐個5分鐘，你都覺得哎呀頭腦好煩啊，好多嘢諗啊，安靜唔到啊，咁就已經思慮多㗎啦。成日試下再靜坐5分鐘咯，好簡單㗎。係啊，思慮過多就會導致你食極都係會滯喺度咯。咁呢啲咪叫做胃好脾唔好咯，好常見嘅呢個情況。呢啲唔關飲食嘅問題事嘅，主要係自己性格問題。